大家都以為日本嘅物價好貴，但係其實只係唔識揾好嘢。只要去啱地方呢，物價分分鐘仲平過淘寶啊！今集彭彭呢就會同大家介紹一啲喺日本超市必買嘅嘢，包括一啲日用品啊、乾糧啊、一啲小擺設等等嘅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出發啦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嚟彭彭之旅行日記。今日呢，就會同大家去日本嘅超市同埋 Daiso 去睇啦。咁 Daiso 呢，即係100 yen 店，佢同香港嗰種12蚊店呢有少少唔同嘅，因為呢100 yen 唱翻港紙即係5蚊嘅啫，佢就唔係12蚊嘅。因為呢一度其實好多嘢呢都係日本本地去製造啦，咁就唔需要話計啲運費嗰啲，所以呢，佢就會比香港買係平好多咯。咁 Daiso 其實大家都知道呢，喺日本呢基本上周圍都係噶啦，只要上去 Google Map 嗰度 search Daiso， 咁就已經揾到嗰個地址，咁跟住去咁就得噶啦。500 ml 嘅罐裝可樂只係需要4個2，唔同嘅醬汁包、湯包9個半起。仲有其他嘅湯包或者調味料7個9起。一啲日式嘅小擺設5蚊。髮圈一包都係5蚊。小手信一啲日式嘅餅乾15蚊2盒。杯麵5蚊。有啲切卡哇嘅調味料或者其他咖喱調味料都係5蚊。衣物壓縮袋5蚊，去旅行一定要用嘅。防曬44蚊起。咁呢一間 Daiso 呢，出邊其實有一個超大嘅停車場咯，大家揸車過去呢都唔驚話冇位泊車嘅。咁喺 Daiso 嘅隔離其實就係一間超市啦，呢一間呢叫做 Max Value， 喺日本呢都比較常見嘅，24小時營業。喺超市呢一定要買 Häagen-Dazs 咯，呢一度呢係19個8一杯，超抵。我哋喺 Seven 呢見到都係冇咁抵嘅，超市呢係最平咯。2 lit 嘅北海道天然水都係3個半一支啫。仲有北海道本地士多啤梨24個9。咁大家如果去日本玩嘅呢，記得 book mark 定呢一啲產品啦。咁喺 Google Search 好容易呢都會揾到超市同埋 Daiso 嘅地址嘅。特別係住民宿嘅話呢，就可以買啲小食返去民宿嗰度食宵夜咯。中意嘅話就俾個 like、share 出俾朋友仔睇 ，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有啲咩嘅都可以 comment 同我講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